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會為大家介紹牛肉飯。不如介紹下材料先。我哋有雞蛋、沙茄、燒肉汁、洋葱、和牛、白飯同埋京葱。咁呢個和牛咧就比較特別啦。呢個係 Premium 版嘅牛冬，咁我哋係用咗 A5 嘅和牛。咁啊 A5 就喺香港攞到已經係最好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喺日本嚟講，可能算係第二啦，因為 A5 都分好多級數嘅。咁佢係可以最高去到 A511。咁而家我哋呢個 A5 係10到啦。咁啊通常咧 A5 10或者11咧，就個油花就比較飽滿，同埋就均勻啲嘅，做喺呢個飯度比較好食嘅。食材介紹完啦，咁我哋飯都準備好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切洋葱先啦。咁啊攞個洋葱。我哋擺埋一邊備用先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切京葱絲。咁啊，切咗唔好切到最底，就攞咗中間嗰條心出嚟，我攤開佢，咁就切絲。呢個盡量幼啲啦，幼啲就靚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準備個清水，咁擺落去洗一洗佢。咁呢碗清水咧，就我哋洗一洗。佢有陣時京葱會有啲泥啊，有啲沙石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哋捽一捽佢。咁咧就由佢浮喺面。咁我哋就等啲泥啊、沙啊嗰啲沉澱。之後咧，到攞出嚟嘅第一就咁樣攞出嚟，佢隔乾佢就得啦。唔好話揾個碗水倒落去個燒機度。咁如果唔係咁樣咧，冇意思嘅，你會將嗰啲泥啊嗰啲黐埋落去，一擺埋落去黐住啲京葱絲就冇洗過一樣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係炒牛肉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就用隻鑊開大火，咁啊燒紅少少先嘅。咁啊跟住就落油啦，咁又燒一燒啲油，咁啊可以落洋葱啦。咁啊爆一爆啲洋葱先，令到佢有少少焦糖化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就撥啲洋葱撥埋一邊，跟住就落和牛啦。和牛咧就輕輕煎兩邊煎一煎，咁又跟住就可以撈勻啲洋葱一齊炒一陣。咁啊炒完咧就可以落沙茄，等佢caramelize 嗰啲出一出嗰個味。咁然後就落嗰個燒肉醬汁，咁啊再兜一陣。大概成個過程咧唔會多過3分鐘嘅。咁啊當然視乎，如果你中意食生啲嘅，咁可以快啲啦。咁如果中意食熟啲 well done 嘅，咁啊可以煮耐啲嘅。咁就 OK 噶啦。最後呢個咧就係日本北海道嘅珍珠米。咁呢個米咧就比較濃郁啦，飯味同埋比較煙韌嘅，襯我哋個和牛係最好噶啦。咁我而家落和牛啦。咁啊頭先炒好嗰啲和牛咧，咁我哋就咁鋪上面啦。咁啊加埋啲洋葱落去。咁我哋留翻少少位擺隻溫泉蛋。好啦，呢個溫泉蛋，溫泉蛋咧就我哋用咗64度，我哋用慢煮嘅方式去做嘅。咁我哋就用64度去煮32分鐘。最尾就落翻頭先嗰啲京葱絲。咁我哋個溫泉蛋和牛冬。